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 啊，雞爺之路啊，我係北面，係我係雞爺，歡迎嚟到我哋呢個新嘅 YouTube series 啊！新嘅其實話新都係我哋第一個 YouTube series 啊！呢個我哋拍 Minecraft 啊，咁我哋拍 Minecraft 咧，我進行緊呢個美國 YouTuber Ryan Trahan 啊，佢一個新嘅 challenge 啊，就係每日玩20分鐘 Minecraft。跟住係咯，佢個 challenge 就係每一個 subscriber 咧，佢就年尾嗰陣時咧就有一隻雞啦。咁我哋應該係唔會有咁多個 subscriber，就算我哋有50個都好咧，我都唔想擺50隻雞喺呢個 server 度撈緊，因為我哋租緊啲特別細嘅 server，hold 唔到咁多 RAM 咁多 G 嘅 RAM，所以我哋係攞 diamond block。哦，我前面有條 ravine 喎，不滅哦，假嘅啲奶。係嗰刻，你喺我後邊，你喺邊啊？我望緊你個位置嚟緊，我喺度劈緊 jungle wood。一落去就知道，我喺 jungle 度，我劈嗰啲都係 old clock 嚟喎。喂，嗰度有煤啊！你話呢度，我以為個 ravine 一望落去，假嗰啲奶只係一堆，之後一堆 mob 啊！嗰個位一睇就知，只係會有一堆 mob，本來可豆都唔攞啦。唔攞啦，應該攞嚟做咩都冇用嘅。整 cookie，但係 cookie有冇人整嚟食嘅 cookie？冇啊，得半格飢餓度，仲要冇 saturation。真啊！邊個攞嚟食啊？嗰陣時又會整一個自用養雞場，跟住燒晒啲雞嚟食。都可以，但係要有雞先咯，同埋要有 lava 先咯。我哋唔可以好似你之前玩 Minecraft 咁樣咯。一有鐵就整咗個稿先咯，唔得。一有鐵係要整咗個桶先咯。好。同埋因為要耕田，等我就劈埋一棵樹。而係要生存啊！跌落去嗰陣時就即刻放一個，係你唔介意可以劈多少樹。但係徒手劈太耐，我嚟掘啲石整個石斧先。嚟，我俾兩個你，你喺邊啊？我喺上面劈樹落去揾你啊！你過嚟，我呢個方向有兩個石斧喺地下度咯。望緊你個方向。係冇錯，我係用呢個繁體中文香港版玩緊嘅。係啊！繁體中文係我繁體中文仲有台灣版。如果想睇英文咧，可以過嚟我呢邊啊。你個斧頭邊？我擺咗喺上邊啊，喺出邊啫嘛，喺棵樹隔離啫。喂，你去邊啊？啊，你行上嚟行得咁辛苦嘅？我喺另一邊行上嚟，頂。係啊，佢有啲唔同嘅啲繁體中文裏邊嘅細分。係晏啲我整嗰個鐵嘅成就會。而家啲船有唔同色添㗎啦。而家先知，佢有病煲船㗎。因為病煲都係一種木材嚟㗎嘛。係喎，病煲可以好 cheap 咁整樹枝喎，係咪啊？其實同埋病煲佢都生得幾快下。咁不如劈咗啲病煲佢，即係我嘅意思唔係，我唔係諗住養病煲，都可以養啲，即係可以種啲嘅養病煲，種病煲，我都可以種啲病煲嘅。同埋病煲佢可以用嚟燒嘢啊嘛。你唔使好似劈樹咁樣逐格劈，因為一劈就搞掂晒。係喎，我哋係玩緊 hard 嘅，而家係經過我哋唔少嘅經驗咧，新版嘅 Minecraft 咧，第一晚係非常之痛苦嘅。我聽到人扣咗血，我相信佢命不久矣。本大已經扣咗毛啦。有動物未啊？我哋開始斬啲動物未啊？其實我已經有少少 copper 啦，其實我已經可以有少少石，有少少煤，我有48嚿火把，我準備可以離開呢度。我已經見到個喪屍啦，我想離開呢度。我覺得我哋應該都係揾個村莊先嘅。如果唔係嘢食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問題。我哋需要黐下人哋嘢食。經過我哋之前嘅經驗。跟上一層樓我都。有冇攞到啲有冇攞到啲 jungle sapling 啊 ？jungle sapling 有一棵夠啦。我睇一睇條片係咪錄緊先，我 check 啊。稍微 cut 呢。既然係咁，大家一齊 check。
先，而家5分鐘，晏啲翻嚟。係啊，我哋每條片係唔 cut 咁樣拍20分鐘嘅，同 Ryan Trayan 個 challenge 一樣。你問我哋冇想做佢個 challenge，並唔係，我哋只係唔想剪片啫。唔想剪片冇錯。哎呀，劈唔爛添棵樹，爭一嚿落。我可以教細聲啲先，點啊？123，123。我有少少種子。哦，我西瓜，我有雞啊！我好多西瓜。係，我繼續 on roll 翻先。繼續。你俾而家好多西瓜有種子添啊！喂，你快啲過嚟啊！頂，佢俾你。我已經行咗一個唔近嘅距離。哇，半格。我跟住啲浮喺空中嘅樹過嚟。手多跳咗一下，有冇梅？有梅啊！開心。係咪見雞又劈咗先？我哋反而未揾到村。我見雞就劈啦，係都攞唔到過去個村度噶啦。攞有嘢食重要啲。雞爺要劈雞。真啊！雞爺好憤怒。很憤怒，見到啲雞又一定憤怒。喂，好多南瓜添喎前面，我劈晒佢。南瓜好似係飽和值都，唔係飢餓值都好唔少。南瓜要蛋同埋要糖先整到批喎，下年聖誕都嚟咯。等我哋發展起嚟嘅時候，不過算啦，嗰陣時我其實都係食薯仔多，燒薯。點解要食薯仔？唔係食金蘿蔔嘅咩？係到後來有大量金嘅時候，有豬人都可以好快就會有大量金噶咯噃，即係你就算掘金都好咧，其實你食唔到咁，因為其實金真係除咗同我哋對面佢哋交易之外，同啲 Piglin talk， 我唔記得叫咩中文。我後邊有 skeleton。你喺度正下方。救命！我仲有幾格煤，我要掘埋呢幾格煤。我要掘埋呢幾格煤，封住條路先。有山佬喺邊度嚟㗎？我喺上面掘緊落嚟揾你。我徒手劈緊啲泥。我個石膏就嚟冇內疚啦。冇打咩打？打 skate 佢就喺我上邊喎，好似係。我唔想。我喺你上邊落緊嚟。我甚至冇。馬茲28款我已經離開咗個窿啦。係咩？哦，咁我翻嚟啦。笑死！又 welcome back bro。我有40幾嚿煤啊。我有10嚿南瓜。咁高。剩翻個橙先，冇橙喺身。我抌咗啲。你用完你自己掘埋啦。我有一個喺身㗎本身。你攞埋佢啦咁。我攞幾棵 poppy 先。poppy。真正嘅 Minecraft 玩家都知道，床一定要紅色嘅。Vanilla 最 Vanilla 原教派主義者。哇！有羊啊！船呢？我向咗，我唔知喎。呢個咩方向？我向咗。你喺邊啊？你個 X 係加上去㗎嘛？啱啊。我唔知喎，我冇理過，我唔睇，唔睇。哇！有南瓜。好多呢個係西瓜南瓜。啱劈完南瓜成個。呢個係西瓜同南瓜都分唔出呢條友，搞唔掂。你有西瓜食嘢㗎嘛？喂 ，Sugar Cane 我咁邊有熔岩添喎。見到啦，有沙添喎。你要唔要火把啊？我俾21嚿煤你啊！呢度你自己含。新配方銀樂。我拎啲 Sugar Cane 起身先啦。OK。你攞。劈完個 cane 之後，隔咗0點幾秒先至 despawn。隔0點幾秒先爛啊嘛。係我哋啲 server 特別 cheap 啊，所以多時有啲 delay， 比較貧窮。有啲海洋音樂。問好。係啊，我都有音樂安㗎，但係我冇聲嘅，唔知點解。安一下有豬啊！唔追啊！哦，有豬可以。哇，好多雞！天黑啦！快啲揾村我哋。應該唔得㗎啦，今晚可以落地底掘嘢啦。摩打咩打？有牛添喎，格殺嚟㗎。喂，劈緊啲地衣走去燒叫地衣啊？係咪地衣啊？呢啲英文叫 leaf litter 係。枯葉，有螢火蟲草叢喎。
廢嘅喎啲草叢，好似一格都點亮唔到，純裝飾嚟嘅。哇！呢個 refine 俾水填滿咗，如果咪可以跳落去。哇！有好多2棵高嘅 rose， 可以抌翻低啲1棵高嘅 rose。睇先，打雞喎，插埋先。你夠唔夠羊毛啊？一隻羊都未見過。我得2嚿羊毛啫，點算啊？你喺邊啊？我哋不如跳落個窿度咯。我過緊嚟你個位置。黑透了，你在哪？我見到有啲爛咗嘅枯葉，見到你啦。哦，就，sorry 啦，喪屍，就呢度啦。有冇搞錯？我哋衝動得滯，好。就呢度啦。你嚟緊啦，隻錯先。做咩？你做咩望住佢咁樣封住個門口啊？你快啲入嚟啦，封住個門口啦。好。呢個就係我今晚過嘅地方。OK。係啊，呢個就係我哋第一集會見到嘅2個顏色，灰色同啡色。救命！可能有時候見到啲咩花崗岩有啲同色嘅。你哋擺低個 crafting table 喂。好啊。好。OK 啦，擺低都得噶啦。哇！話咁快已經10分零鐘啦。係我哋第一集話咁快就差唔多夠鐘。哇！有隻 Drowner 變咗，有隻喪屍變咗隻 Drowner。我聽到沉屍游泳，沉屍佢已經變咗做，究竟變異咗啦。等到變咗做沉屍啦，冇啦。有梅喎 ，nice。正啊 ！Level 3。我6 level。啱啊！食咗南瓜先，我都唔係南瓜。低啩，南瓜西瓜都唔識分夠嘅。喂，你做咩跳上嚟？你做咩跳上嚟？你唔俾我都要拆翻隻南瓜嘅。咩拆翻做南瓜？我啲南瓜係新噶嘛，可以將佢拆翻開做一片片南瓜就拍嚟食噶。梗係唔得啦！你唔係你玩開啲咩 game 啊？唔係喎，南瓜係要整批嘅喎。係咯，舉報呢？喂，呢度有個假有雲玩家喂，有雲玩家喺度講經文，舉報。有圖啊！整翻我有路啦已經。係我燒啲 copper， 我唔記得咗添，上去燒啲 copper 先。我劈嗰啲枯葉落去空嗰個，又 OK。都可以。枯葉煮嘢食。喂，有啲羊同埋有啲豬嗰啲俾你，嗰啲你自己攞嚟食啦。好啊。我攞啲雞同牛扒。先，我已經抹到花崗岩。最憎見到呢啲奇怪石，很醜。很醜。好似係1.5.2定唔知1.6.4。第1.7.2，應該冇5.4咁做。嗰陣時連戰鬥嗰個 update 都未有。係就係戰鬥 update 都未有，就已經有噶咯，我幾肯定係。唔想見到呢啲石，見到啲石就行掘第二條路。我可能記錯咗新版嗰次 update。佢啲咩 deep 有梅嗰啲。deep sea 係 deep slate 啊，係咪啊？係咪叫 deep slate 啊？唔好記得咯。咁上下新版啊！我已經新版好近嘅，1.19先有喎。係咯，好似係突破咗Y access 可以去到0啊嘛。去咗負，你講經文。突破咗去到0嘅限制嘅意思係。OK，零嗰一 block 可以起嘢，你想講嘅係。不過而家高度限制都係255啊嘛。250，係。呢個係咩？安山岩係咪 Andesite 啫？唔知喎，係啩？灰灰地嗰嚿啊。係啊，係 Andesite 啊。咁花崗岩咧，銅色嗰嚿咧？銅色，你講白色定係你講磚嗰個顏色嗰嚿？係好似磚嗰個顏色嗰個。嗰個叫 granite 咯。我有金喎。你都劈唔到，
你都掘唔到。係啊，我哋冇鐵啊，我哋都冇啊，一身 copper 啫喎。copper 劈唔劈喐鐵嘅？係金嘅係咪劈唔喐啊，劈唔喐。 ？set 到呢啲先得。copper 係同石一模一樣，但係只不過係掘快啲同痛啲，同埋可以做甲咯。唉，你可以上翻嚟攞翻啲 copper，上面仲有啲嘢食喎。喂，嗰啲葉廢嘅唔好啊！啲葉一 stack 葉只係燒咗8嚿 copper 啫，唔好攞煤，我寧願攞煤嚟燒，唔好嘥氣。OK，寧願攞煤嚟燒，唔好嘥氣。咁我上嚟拎翻啲 copper 嘅嘢食，跟住繼續向下掘啦。係啊，整個箱擺下啲垃圾先。呢個就係生嘅，有豬扒，有羊肉，有3個。啲 copper 應該攞嚟整甲先好啲啊！我哋冇所謂啊！你覺得而家要夾咩？條片完咧就朝頭做咯。你要明白嘅係20分鐘啊嘛，One full Minecraft day 啊！呢個 challenge 係 Yes, true. 可以下集開頭先再整嘅，20分鐘都比較有啲緊切。係我哋重新多一次，我哋個 challenge 個 objective 咧，就應該係每一個 subscriber 咧就1嚿 diamond block 嘅。冇錯。咁幾時提交咧？就係年尾提交嘅啫，即係應該下年呢個時候提交咯。係啊，係如果我哋完成到呢個 series 嘅話，咁人哋一日玩一次 Minecraft，我哋又唔係一日玩一次，我哋係有時間就玩一次。間唔中啦，間唔中咪即係有時間玩一次咯。我哋頭呢幾段片咧會一齊上線，但可能去到後邊咧就變咗分開上線嘅，有啲時候會係難啲夾嘅話啲時間。如果我而家 Y 幾多啊？20，仲係得煤啫喎。我已經有金啦，但係我完全冇鐵呢度。係咯。都幾大。Strip mine 真係唔得，真係要佢改咗版之後，真係逼你落去嗰啲大 cave 度同人哋隻抽。真係要大做嘢。多啲礦物可以掘下。其實佢新版嗰個矛咧冇得抌，我真係有啲失望。我係啊，嗰個長槍嗰個嘛。個 spear 啊！我都係講個似長槍多啲，就唔係啲咩騎馬戰嗰啲中世紀嗰啲對決。廿對。有 copper 未？係煤，我需要鐵啊！我就係冚爆我頭啦！呢啲時間就會想開 auto jump。auto jump。但係 auto jump 係有啲好關鍵嘅時候就會害死你。冇啦。14嚿，你攞啲出嚟啊？係咪啊？我另外有3粒 copper 起身。燒好耐都未燒到。我記得好似有個爐係燒礦石㗎嘛，仲有。有啊 blast furnace。煲爐啊，係啊。哇 skeleton。係啊。嗰啲爐係冇乜用喎，但係我自己覺得，即係純粹係泛用性唔夠高。即係如果你整 smelter 咧，嗰啲爐係純粹係只係嘥交類時間，即係你要分類同性，搞唔掂。但係可以快啲咯，即係如果我淨係燒嘢食嘅話，咪全部嘢。真，但係如果你係 smelt，即係如果你係 super smelter，你會想抌晒啲嘢落去，跟住佢就幫你搞掂噶嘛。你就係唔想跑去其他位度再分類啊嘛。即係我唔係話唔得，但係即係你再 hopper sort 完之後，咁你跌嗰啲位一樣，咁跟住如果你一個滿爆，如果你一個咁你如果 hopper 就算 hopper sort 完之後，你一個 hopper 都係一 set hopper 都係 sort 一個啫。咁如果種類過大嗰一刻咧，即係你要起到好大個，你都未 manage 到咯。我有鐵啦，我都有2粒。純粹係個 efficiency 真係真係搞唔掂咯。即係你睇 Ilmango 佢哋都唔係咁起。佢個鐵係黐住幾嚿銅啲 copper，但係得2粒鐵喺邊。問號。我呢度有1、2，我呢度起碼有6粒咯，應該起碼有7粒。我呢度有8粒。咁你係咪
整個北劇先。你有幾多鐵啊？我2粒就喺度得。咁你可以兩個桶一個咯。因為又劈唔走啲金。雖然金呢個 moment 拎到好似我唔攞，我諗住而家即係唔掘啲金住係咪？攞起身有啲嘥位，你有冇位攞啊？我仲有啲嘢嗎？係嘅。攞未攞？攞可以攞嘅，唔燒咯。三文魚就咁3 part 會唔會中毒嘅？應該冇事啊嘛。會，梗係會啦。任何生肉都會中毒嘅喎。你做乜 apply 緊啲 common knowledge 落喺隻 game 度？唔可以咁。刺身嚟㗎嘛。佢都冇話係生食級。Yes, true。我去挖幾多？挖27啊。我哋呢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係啊。真係歡迎晒大家嚟到我哋第一集。我哋第2集再見啦，拜拜。